唔係咁撚啲，喂阿肥 book 咗嘛？我驚佢真係要 check 啊！見晒人打喂，兩個場 book 晒喎，兩個場 book 晒。呢兩個係啊，點解？唔知啊，book 多咗定咩啊？唔怕俾人咩喎？收晒個場，叫多啲人嚟打喎。今日包場喎，今日包場。係啊，包場。有意識射球啊！有意識射球，要問下田先射波啲有冇犯規啫？
BB。喂，hello。我真係嚟攞個攞唔到，佢哋見到你，佢哋見到你，我唔標入去啦。講下。有風喎今日。好涼啊！好涼啊！我知道。好過上個禮拜好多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阿昌。清水健，唔好打機啦！哇！靚達，好高啊！哎呀，屌，疏。哇 ！BB， 柔順二疏，柔順的手。哇！係啊係啊係，屌唔好波又唔記得嘅，屌！好啊，你啊，玩埋佢啊！係。好啊，攞佢啊！我覺得嗱你唔好調，啱啱佢喺後邊嗰個位。好波 OK。唉，sorry。哎呀！好波。個靚波。嗰啲或者。咁都俾你咯。真靚波。好波好波。啊，勁啊 BB！ 哇！爭啲再勁埋。啊，哇！勁！邊度啊？你講呢啲認真啫，睇翻嗰邊先。
過兩波。好波，好波，屈得靚。自我收，呢個自動收啊，呢個電腦收啊。我未講嘢啫。電腦收。
知點解得搞一場咁撚激？唉，有個閪，梗係冇啦，我冇氣添我都。喂，攞翻張凳過嚟啊！嗰度有蝙蝠啊！佢咧成日咬埋啲血定唔知咩滴喺嗰個位啊！張凳攞過嚟啊！蝙蝠係行嗰條路啊！費事你盞嘢都唔知咩翻屋企啊！衫啊都唔好擠嗰度啊！2次㗎啦，嗰啲積咧係啲蝙蝠擔嗰啲唔知咩血啊！咩波嚟㗎？迪卡龍嗰個嚟喎，好似係。喂，做咩唔抵啊？迪卡龍試下，新波嚟㗎嘛？嚇？線俾大家試下先啦。喂，呢度係咪399粒啊？399粒，唔似啊感覺。鮮啊！跟住下邊又有一架啊嘛，原來間嗰度講啊講啊，我爆爆地喎屌！邊個啊？我食完飯嚟添啦，頭先仲打過你咯。
哇，卜好耐冇見喎。哎呀，哎呀屌！喂，3球4球，哇！搶4個進攻籃板，兩條喺度插板。靚 good 啲，哇有風啊，啲正喎！屌你咪真係好啦，原來上次焗住嗰個感覺，好似真係想好暈㗎上次，即係打雲，我想之前嗰啲都幾。唔係，如果嗰個擺之後都仲要曬住咧，肯定好容易中暑。哇！唔好話，我嗰日37度喎，我經過前方，我見到啲僆仔喺度打波。唔係日頭啊，係啊，日頭就癲啊！屌你！我驚我不禁地同佢影下佢哋。曬撚住，如果都打真係一定後生先做到。跟住我問佢咩，跟住佢望咩唔望？佢 respect。屌你想影鳩我有肖像權啊話！除咗 respect 之後都冇嘢可以用咗。佢件白衫都幾好身形啊！嗰個 OK 嘅，樣唔啱，但係 OK。樣大啲咯。好啊，嗰個 OK。喂，你肯着條裙已經 OK 有誠意㗎啦。哇！唔得，如果啲婆婆嗰啲都 OK 㗎。係啊，我都想打。冇事冇事，及時甩手咗啊！我見到嘛，翻返嚟啊！啱啊，喂 good 啲啊，阿波。喂，不過做運動呢樣嘢咧係身體。係，先好 friend 啲啦。